嗱，大排檔啊，個張通菜啊，點解冇食咧？如果話你哋喺屋企啊，張通菜冇呢個步驟啊，成煲嘢都唔響嘅，靠啊都係靠呢幾粒啊肥嘢去帶味嘅。嗱，通菜咧就不時不食啊，呢個時候最多雨水嘅時候，通菜我哋叫水通，唔好食漢通啊。漢通咧即係我哋叫綠通，唔好食嘅。咁你哋翻屋企咧食得撩撚啲，我教你哋紮到呢度短短啲嘅牙得啦，唔好紮太長啊，唔好紮到咁長，近啲，全部紮晒佢。呢啲要嚟另外食啊，我哋呢啲叫通菜框。我哋講食咧就講精㗎，係咪先？講到個最精啊！我哋一陣間教你整一個張通菜，阿媽你出去酒店食50蚊都食唔到。嗱，通菜啦，摘好晒啲葉啦，我哋叫通菜框啦。咁咧呢啲又係撩撚菜嚟嘅，你將摘好咗洗乾淨嘅通菜框啦，凍齊佢，菜口咧舊嘅，我哋切一切佢唔要嚇，好似揸波咁揸佢啦，燒炮仗咁啊嗱。學識嘅嘢教埋你啦，我師傅教嘅我都講埋俾你聽啦。揸拆咗佢既可以軟身又可以入味。如果你唔揸拆佢咧，佢成碌咧佢入唔到味嘅。你可以問其他師傅係咪咁嘅原理嚇。最靚仔家庭版嘅咧，千祈唔好太長。如果你太長咧，你個煲細，你撩唔到佢轉彎啦，係嘛？所以你盡量短啲。學識嘅嘢講埋出嚟啦嚇，好多廚房都未識㗎，6、7公分左右。咁啊切一切佢，度一度翻㗎啦。一擺前嚟呢度又咁度。咁你整份菜你就長短一樣啦。如果你唔揸拆佢，佢唔入味㗎。呢啲一樣係學識嚟嘅，心得嚟嘅。你甚至你去咩嘢職業培訓你都學唔到嘅啲嘢，追出嚟香嘅、爽口嘅，咁啊靚啦。提早搣一個蒜頭啊，將個丁切一切佢，大粒啲都唔怕嘅，唔使切丁啊。如果切丁佢有排都唔出味嘅，細細嚟拍拆佢得啦。提早咧，我哋準備一啲肥豬肉啊嚇，肥豬肉咧切成丁，細細粒啊，唔使太大粒啊，太大粒咧炸好耐啊，逼好耐油出嚟嘅。嗱，如果冇呢幾粒嘢咧，你追出嚟個菜都係唔夠香嘅。喺呢個時候咧，嗱，我哋提早整個靚醬，你睇住你自己嘅鹹鮮度，哇，真係好香，哇，好靚啊！嗱，你睇住咁大啲菜，呢個匙羹一大匙羹就夠晒㗎啦，太多咧你可能會偏鹹啊。咁你驚佢時候太鹹，你試一試自己嘅條脷，自己嘅手指唔怕㗎。試一試個鹹淡度，廚房佬成日偷食就咁噶啦，好鬼香啊！嗱，你哋買蝦醬啊，俾屋企人食咧，一定要識得揀，千祈唔好揀到水汪汪嗰種啊，嗰啲冇益嘅，更加唔衛生。千祈唔好貪平啊，10零20蚊以為好嘢嚟啊！一定要用到純嘅海洋蝦，亦都有人叫蝦膏，佢係用海洋蝦同鹽，用人工用個木器壓製而成嘅，嗰啲蝦仔好細隻嘅啫，1厘米左右嘅啫，一層鹽一層蝦咁樣壓落去嘅，仲要係用紗布去封口，防止啲蚊蟲細菌入去嘅，仲要喺太陽海邊曬15日以上。仲要每日搞屎棍搞佢3、7次，防止佢變黑，甚至要佢充分發酵，曬到佢好似紫紅色嘅，淨係得個鮮味冇腥味嘅。仲要煮一個亞餐嗰度話封存30日，呢啲先正兜嘢嚟嘅。唔好話買到嗰啲水皮嗰啲特別去海邊買嗰啲唔單止唔衛生仲要絕對唔靚嘅。佢哋嗰啲用啲雜魚死蝦研磨成出嚟嘅，食咗都冇益啊！嗱，如果你想食到我咁靚嘅通菜款呢隻蝦醬就走唔甩啦，仲可以要嚟整花肉、追豆角，一流2匙羹砂糖。可以中和翻佢，唔使太鹹。然後咧落少少嘅酒，可以開起佢，唔使到佢太濃。如果你唔係你一劈劈咧，你追出嚟嗰時候咧，佢又會黐住啦。冇嘢使驚啊，你放心啊。最主要你鹹淡度適中就得噶啦，擺埋一邊，等佢個砂糖稍微溶咗少少，一受熱溶晒噶啦，調好晒味啊，唔使落雞精，唔使落味精嘅。個煲略為熱啦嚇，你想食到靚嘅醬菜梗係落豬油，唔好落橄欖油啊。反正咧我哋叫油渣都得嘅，你無論做菜心做咩都得嘅。嗱，你啷個煲佢先。你如果你屋企有豬油有咩油咧，落些少引佢個油出嚟。啱啱我哋有個朋友問啦，佢話追通菜款使唔使落薑啊？唔使落薑嘅，冇樣鳩樣都蒜頭薑咁樣煮個菜，唔係冇傻啦。做個菜需要蒜頭嘅味，你就需要蒜頭嘅味得啦。有啲菜就要用薑同蒜頭，要分開嚟講。嗱，點解南半順做醬菜點解咁香咧？起味就係靠呢幾粒嘢啦。冇咗佢你點醬都唔靚嘅，個油就夠啦。你可以懟起啲油渣佢，但係我哋唔緊要嘅醬菜，我哋可以要埋佢，擺蒜頭落去唔使逼到個窿噶。如果唔係佢唔夠香噶，略為有些少金黃色就得啦。嗱，喺呢個時候咧，我就將個菜款擺過來開到最大火唔怕噶，撩下佢，你唔休佢唔熟嘅，你放心啊。喺呢個時候咧，落些少嘅砂糖落去唔使落鹽噶，落砂糖，因為咧鹹蝦醬鹹噶，啲蝦膏撩到佢咧有些少綠色出嚟啦，佢半生熟啦，你冚住佢30秒，灒些少嘅酒落去當水用等佢可以去菜嘅臭青味。30秒左右，佢個酒一揮發晒，你拎起佢得啦。係咪熟咗90成唔使落水噶，落水唔靚仔噶啦。喺呢個時候咧，我最靚嘅鹹蝦醬嗱，擺佢落去，撩勻佢，呢個先係叫醬菜。中意食嘅落幾塊紅椒落去，襯下顏色。佢鹹蝦醬鮮到，正唔使落鹽都咁鮮嗱，你睇下咁樣追出條菜有冇水？嗱，你哋阿傑出嚟睇下，叫佢睇有冇水，追條菜都冇水，邊度會黑又脆綠又爽口，呢啲先叫追通菜款。亦都係叫通菜，亦都係江菜。識食啦，一定就係咁追嘅，落到啲豬油咁先夠香嘅，個菜咁先夠靚嘅。喺屋企你自己學識咗自己追啦，開船啦。